各位網友大家好啊！我呢一集咧，我想回應一下喺YouTube 經常會留言嗰幾位 fans 你哋呢邊咧就通常我哋做直播噶，咁所以咧就同你互動就好夠啦。但係 YouTube 嗰邊咧，我通常就唔好做直播，我通常係上片上，即係拍條片就放上去嘅。咁所以咧就好多時咧就互動就少咗啦吓。咁所以希望你呢邊又唔好介意，我先回應咗YouTube嗰啲留言先啦。YouTube 嗰邊咧，佢哋就比較可能成熟啲嘅嗰邊啲fans 啊，所以就唔係講嘢太多。咁我係留意咗有3幾個咧，就特別支持我哋嘅。咁每次一出片咧，佢多數就留言嘅。咁我喺呢度咧，我就同佢哋回應佢哋啦。同埋我好感謝佢哋咁多年來，我上片佢都有不停咁去點讚同埋留言，因為嗰邊啲 fans 咧就可能冇你哋咁活躍啦，係比較可能係怕醜少少嘅，可能係內斂啲，定或者年紀比較成熟啦，咁所以佢哋就好少通常留言。我唔得係有幾個係經常咁樣留言咧，咁我喺呢一條片我就回應佢哋，同埋多謝佢哋嘅嚇。咁嗱我就頻道啦呢度啦，有一位叫 Anthony 鄧啊，通常都有留言嘅咁好感激佢啊。咁另外咧有一位叫 Morning Cow Coco 2010嘅，咁呢位網友咧就真係好支持我哋啊！我留意過每一條片佢都留言點讚嘅，想喺呢度就特別多謝佢嚇。咁多年來都係支持留言。另外有一位又叫聰 man 3481又係嘅，呢位網友又係好積極咁，每次我啲片佢都點讚留言嘅，就多謝佢嚇。可能有啲我講漏咗，唔好見怪啦嚇。有叫做 Master Lay 黎師傅，可能又係7313嘅呢位，我諗佢係我哋啲詠春同門，又係一個或者係一個武術嘅師傅啊。佢又係好擁護我哋啊，每次點讚好嘅嚇，係特別感謝佢哋。唔留言嗰啲我都感謝。咁或者所謂YouTube 嗰啲粉絲係人好話不多啊，人好話不多，可能係唔係太中意講嘢啊，或者內斂啲啦，係咪？雖然我喺 YouTube 嗰邊啲 view 數係唔算多嘅，上幾條片咧就最近得幾百 view 啫。咁之前有個幾千嘅。咁徐廣林師傅嗰啲片咧，以前係10幾萬或者10萬，我唔知而家佢啲片上去都係得幾百 view。我真唔知點解YouTube 佢點樣算法點樣唔好推到條片啊。咁各位網友咧就可能你哋冇撳個鐘仔啊。有陣時我哋有片出咧，或者你唔知道就睇唔到條片啊。咁因為我哋 YouTube 嗰邊都有成接近3000訂閱咯。咁但係有陣時啲片出咗去都得返幾百 view， 咁我就覺得好正常。希望大家就撳一撳個鐘仔或者上中西妹個頻道視頻嗰個位度咁click 落去睇一睇有冇新片出啦嚇。咁因為我哋拍片都係想多啲人聽，多啲人睇啫，係嘛？雖然我就做視頻，一不為名二不為利，只不過我都係想將我所知嘅武術少少嘅知識同大家分享，同埋將師傅嘅嘢即係唔好嘥咗師傅啲嘢啦。師傅我學咗師傅啲嘢，希望想同大家分享下我喺呢度我又唔係話賣廣告，要大家嚟跟我學。我都疫情後我都幾乎冇乜教嘅，希望喺網上同大家分享下啫。咁我就再次感謝呢幾位網友啦嚇。每次我係有片上佢都係好積極去點讚同埋留言啊，多謝晒大家嚇。咁或者有啲我講漏咗啊。咁如果講漏咗嗰啲咧，未講到你，話唔定你留一留言俾我，下一條片我就提一提你哋咯。咁我就講一講呢邊，大家好啊，呢邊個台呢邊咧就可能讀緊書或者年輕少啊，就比較係活躍啲留言各方面私信俾我都冇馬上回俾大家，因為我又忙啦，又要做嘢，又要好似唔係咁得馬上回，就同大家講聲唔好意思。如果我能夠回得到我盡量一得閒我抽時間同
回覆大家㗎嚇，盡量滿足到大家嘅想睇啲乜嘢咯。咁我睇到好多留言咧，就係話咧呢度咧就有好多人同我講想睇對刀啊，我揾一集我專門講一講對刀嘅。呢度同 YouTube 都有嘅，我都放咗對刀上嘅，但係冇玩晒成套咯，係因為太長，重複又重複啊，大家好悶嘅，咁我就冇玩晒。呢啲網友咧就留言同我講話，希望我講解對刀個實用性喺邊度，同埋點解啲人對刀覺得好神秘咁樣啊咁樣。咁下一集我就同大家講講對刀係喺實戰上係可以點樣用得到。好啦，咁呢度咧就好有一位又話講下問下個綁手喺實戰上點樣用。好，時間我會拍一拍個綁手，我哋個綁手，我哋兩個仲陳明嘅綁手係點用。因為仲有啊，呢度仲有好多喎，就叫我講詠春有冇腳法啊？咁啊，我哋就有嘅，係詠春係有腳法嘅。留言啦，如果想聽就即係邊個留言得多，我講邊個先啦。刀係講留得最多啫，百幾條留言啊。YouTube 嗰邊就冇，呢度百幾條留言係叫我講對刀我點樣用法噶。咁我講對刀之前咧，我都要同我個香港嘅師兄講一聲先啊，因為尊重下佢。有一次我將對刀擺咗上網，佢又有啲唔開心，佢話：哎呀，你將師傅啲嘢擺晒上網咁樣俾人睇嘅。對刀而家出邊都冇貨賣嘅，冇乜人有呢對刀睇嘅喎，你又放晒上去咁樣。咁我話：唉，都冇乜所謂啦，而家係咪？即係唔通一睇學到咩？對功夫我呢樣嘢我係唔保守嘅。如果人中意，我都話啦，如果係邊個係有中意學詠春，我免費我都教你，只要你有心學就得啦，係咪？識得尊重呢個師門，有心學。好，成日有問㗎，話我收費貴唔貴啊？唔好講錢字啦，你中唔中意先咯。我拒絕過好多人啊，呢度有幾間嗰啲越南餐啦，咁我有時去食嘢啊，你教功夫啊，我幾時跟學詠春咁樣？我哋邊日得閒啊？你都開餐館邊度得閒啊？你得閒先啦，我唔想話好似上次咁樣，我教嗰個同學，你話好想學啊，好多年冇見，咁結果學嗰一堂唔學啦，咁我唔想咁樣啊，我想，既然我教得你，你既然覺得我啲嘢係啱你嘅，我唔敢話我叻嚇，出邊大把叻師傅，係咪？你要話名牌嘅，或者係點樣正宗嘅，你把掛招牌，大把拍好靚啲廣告，我又唔係商業嘅，係咪？教咗你冇用噶，唔肯練。我哋梁一仲詠春同陳明嘅功夫咧，我哋好多練習噶，好多練習噶。你帶定2件衫嚟換都得噶啦，會大汗揼細汗噶，成幾件衫都濕晒噶，練到。即係我哋係功夫係要練嘅，唔係話好似有啲人咁入到去黐兩下手，玩幾下套路就出嚟舒舒服服咁，唔係啊！學功夫係辛苦噶，嗰啲徒弟嚟學係冇心機學噶，我都叫佢，我俾你唔啱你嚟嚟 hea 啊，嚟玩啊，嚟識朋友啊，嚟傾偈，唔啱你，我呢度唔啱你嘅。你真係有心學功夫，你要俾心機去學，俾心機去練跟我哋個方法嗰度系統去咁去訓練，係辛苦噶。而家啲人唔中意辛苦啊，所以功夫點解會沒落啊？而家啲人怕辛苦，功夫係要練翻嚟嘅。咁仲有呢度有好多人留言問過我，都多噶啦，有30幾個，話我去到咁嘅年紀，仲練啲乜嘢嘢？咁有冇健身咁樣？咁嗱，我可以同大家講下啦，國術就唔需要健身嘅。我以前未跟梁一仲師傅學詠春，我都有去舉重啊嗰樣啊。國術就唔使舉重，係冇健身嘅。唯一一樣嘢體能訓練咧，我係練拳頭掌上壓，即係用個拳去掌上壓嘅。我哋可以跑步，點解咧？國術練嘅係生力，你練身舉啞鈴、舉石擔嘅咧，練到啲谷到啲死力。國術唔係要呢種力嘅。我初都以為好多嚿肌肉嘅拳係好重，咁其實唔一定嘅。你好大隻手嘅拳就重，唔係。講個小故事俾大家聽下啦。我10幾歲嗰陣時，我表姐有個男朋友舉重
好勁噶，佢差嘅，哇！佢隻手好粗，佢啊踢沙包，我又踢沙包。嗱，佢咁大隻啊，咬咗瓜我唔夠佢咬啊，搬2包米我唔夠佢搬啊。我個拳係同埋我隻腳係重咗1倍。佢舉重舉咗咁多年，所以用嘅力係唔同啊。出拳係伸展肌嘅力，唔係話你舉重啲肌肉練到幾靚，唔係啊。陳明都冇肌肉噶，我師傅話，不過係所謂鋼條啊，好實淨，冇肌肉噶。我師傅都冇肌肉噶，不過手瓜係好粗好實嘅，隻手瓜鋼條咁，好似啊呢啲就真正詠春呢條藤。你話我健身，所以身材靚，想吸引異性 ，OK， 你可以咁做。但係我哋國術就唔需要健身嘅，練出嚟都係死力，我哋用嘅係生力。好，咁仲有一樣嘢咧，就問我到而家我60歲啦，接近，咁我練啲乜嘢嘅功啊咁樣，3套拳套我都仲有練嘅。咁我就有跑步嘅習慣啦，我仲有跑步嘅習慣，同埋練嗰啲偏身錘啊。子午錘啊，有啊，同埋我哋陳明兩個做詠春啦，就即係馬步嘅標馬標馬啊，同埋向右向左行嗰個馬步，我哋經常會有練呢一種嘅，我哋就好講求隻腳噶，我哋嘅功夫好講求隻腳噶，啲老師會成日講啱噶，唔識功夫就手打人。識功夫就腰打人嘅係啱啊，即係等於唔知有冇人識打乒乓球啊？咁如果打乒乓球唔識打乒乓球嗰啲人咧，就用手打嘅，手嘅力係有限嘅，個波過到去係冇質量啊。咁你乒乓球有訓練過嘅，識打嘅係條腰嘅，條腰大嘅，出嚟個力個波過到去個質量咪大好多好多。功夫都係條腰隻腳。一個整體出嚟發出嚟嘅 power， 嗰個質量先至係我哋功夫要有嘅嘢。咁所以我哋個詠春係會練好多呢啲咁嘅入人個馬度啊，逼入去嗰啲咁嘅步啊，同埋左右嘅錐形啊，呢個係我哋個系統嘅功夫係有呢一樣嘢，其實係非常非常之實用啊，非常之好必要去練添啊。你話你將你個功夫喺實戰上有用，呢啲咁嘅馬步，我可以講係必要。但係好多人覺得好悶，放低又唔練，放低又唔練，所以就我哋好難商業化噶。商業化你走噶嘛，嗰啲徒弟啊，你練得咁辛苦係咪啊？個而家學功夫都係想耍幾套拳，叫做識詠春咁啊，耍2套拳俾埋裝啊，摸下都叫做識功夫咁啊，我識詠春啊。好多人，不過我就唔會講人嘅。我師傅成日都講，唔好教啲人食平米啊，冇必要去得失對方嘅。好多人成日都話，我詠春點叻，識詠春。其實有好多一套拳都未打到出嚟啊，係咪啊？而詠春好多基礎嘅嘢都唔識。我識詠春，我識空手道，我識乜都識嘅，但係冇樣精好多啊。我身邊都有啲人係咁樣。好，今日我哋講咁多先吓，再次感激 YouTube 裏邊嗰幾位忠實粉絲吓，冇留言嗰啲咧希望大家又留下言啦吓。就算冇留言嗰啲忠實粉絲，我都非常感激大家噶吓。睇片嗰陣時就撳個鐘仔啦，可能呢個原因啦 ，YouTube 推唔到嗰啲片出去啦，咁所以就近期嘅 view 數少咗好多。好，多謝大家，下一條片見。